可以成為呢個會嘅一份子啦。咁我哋會真係致力推廣武術。咁今晚咧，其實我成日講武術咧不分你我他，功夫是一家。咁今次咧其實好開心就有徐家傑師傅咧就肯即係大家交流，分享佢嘅太極嘅心得呢樣嘢，我哋俾多啲掌聲。因為咧即係覺得太極拳又好咩好，中運會做得一家嘛。咁大家互相分享就可以叫做互相去進步，互相去研究呢樣咧，我就好開心嘅。咁啊，今日咧，阿張國華師傅咧就因為入醫啦，佢就派佢個徒弟識即係我老婆張慧師傅，因為表演得唔好咧，大家俾意見下。啱啱講俾我哋金華師爺啊，譚家華師傅啦。冇嘢講晒㗎啦，兩位大師。咁咧我就好多謝各位嚇。上一次一路到今一次，我哋6場都好多人嚟捧場，人哋就話喂，人哋上網啊冇人設講座啊，咁我話唔係，我哋設講座都有人嚟，而且咧因為係每一次我哋都係有真功夫嘅嘢喺裏邊，我哋要求嘅邊個師傅出嚟講，一定要講啲真嘢，咁啊大家要着步。咁所以咧，就調翻轉頭咧，講中國嘅武術咧係歷史源遠流。